我哋今晚咧就係喺度呢間新東方啊度食嘢啊。咁我哋大家一齊睇下入邊有咩食啊！哦，今日嚟到呢個新東方啊，海鮮大排檔啊。不過呢度咧係喺鹽田嘅呢個鹽田嘅海鮮街啊，北山路嘅地方啊。咁啊搭828號線咧就到啦，喺呢個鹽田墟站落啊 B 出口啊。咁我哋今日食呢啲咯。呢啲係影相嘅啫，但係實際咧陣間又俾大家睇啦。呢個餐咧就有咁多餸啦。咁啊，我諗應該都食唔晒㗎啦。不過都要盡量食啦。仲有2碗白飯添啊，有水果同埋甜品添仲，咁呢個餐咧通常都喺啲美團啊或者嗰啲 Apps 度揾咯。咁啊好平㗎啦，即係如果你單叫咧就應該好貴。哇！呢個正啊，芝士龍蝦，得一隻啫，因為套餐嚟嘅。我哋又係用嗰個美團啊或者嗰啲 Apps 嚟訂嘅。呢個潮州炸果肉，跟住呢個著名嘅青菜。哇！呢個潮州炸果肉真係好味啊！睇下。呢啲餡料咧係好，即係食落去咧好地道咁樣嘅味道嚟嘅真係。哇！呢隻係薑葱啊焗鮑魚啊，哇！真係要試下，好似啲菠蘿包咁樣喎。試下先。原來嗰4隻鮑魚嗰度咧，下邊咧係有啲蒜子啊同埋薑嘅，哇！真係一絕啦真係。我中意食嗰啲底嗰啲嘢真係。呢個5個桔啊！係生果嚟嘅，咁呢個桃膠，哇！真係甜到入心入肺，真係。我呢個椒鹽九肚魚啊，咁啊佢又冇俾椒鹽啦，但係又俾一啲醬啦，甜甜地啦，咁啊好正喎。呢個係魚丸湯啊，哇正啊，好似頭先食咗一粒魚丸啊，哇好正，好有魚味啊真係。